有冇中意平平地嘅單位啊？喺我哋一期水藍天呢個地方嚇，依家138000蚊可以攞低我哋呢一套50幾平方嘅呢個單間，哇！講真嘅係全新吉屋嘅呢個狀態。Hello， 大家好，我係今期主持人歐雲啦。哇！講真句啊，沒有更低下，只有最低嘅。今日嚟講呢個單位咧，都係屬於一個爆炸性㗎啦。好多人有講到啦，喂，阿歐雲啊，你10零萬呢啲單位係咪好差㗎？啲好爛啦，朝向又唔好啦，景觀又唔好啦，唔會嚇。佢呢個單位嚟講咧，個東南朝向嘅中低層嚇，6樓嚇，O 唔 OK 啊？望翻我哋園林景觀嚇，全新嘅吉屋狀態喎，保養得非常之好啊！業主咧就急售嚇，都係拉低咗我哋嘅呢一個最低嘅價錢嚇。咁佢整體嚟講咧係屬於一個平靚正嘅呢個狀態啦。咁依家目前企向嘅話咧，就係我哋呢個銀富街市嘅呢一個大門口呢個地方嚇。今日咧要介紹嘅單位嗱，就係我哋前方嗰個地方嚇，水藍天啊。咁我哋水藍天咧過到嚟我哋呢一個銀富街市嘅話咧，都係5分鐘嘅呢個路程啊，非常之近啊！咁唔單單話嚟到我哋銀富街市買餸近啦，同埋咧我身後嘅話，如果大家真係又唔想買餸嘅，又想食嘢嘅，嗱咁喺呢一帶咧，嗱一辣過去，好多呢啲客家餐廳啦，同埋我哋嘅海鮮餐廳嚇，都係可以任君大家去選擇翻嘅嚇。咁大家真係有覺得啦，哇！呢度買餸好方便喎，咁坐車方唔方便咧？嗱，坐車嚟講咧都係好方便嘅。咁我哋水藍天呢個正大門，我哋往右手邊嗰度去行嘅話咧，我哋觀山去嗰帶啦，就正對斜對面嗰個小區啦。樓下咧就係我哋一期嘅交通中心嚇，有直達巴士咧去到我哋蓮塘關同埋羅湖關嘅70分鐘嘅時間，25蚊嘅飛價就可以到達㗎啦。一陣間你又問翻啦，哇，歐雲 OK， 坐車 OK 啦，買嘢食嘢 OK 啦，有冇地方玩㗎？嗱，又講到心頭好啦。嗱，咁我哋正前方咧就係我哋嘅嗱，可能依家唔見到嗰個高樓啊嗰度啊，就係我哋碧桂園嘅呢一個鳳凰酒店嚇，咁嗰度咧就係我哋嘅沙灘位啦嚇，步行過去咧同樣都係5分鐘左右就可以到達嘅啦。所以講咧呢個單位嚟講咧，佢嘅位置啊超好啊，去邊度都近啊，食嘢近，買嘢近。我哋嘅坐車近，去沙灘同樣都係近，價碼咧都係13點，即係138000蚊就可以攞低，就好誇張。嚟，有冇興趣呢啲平平地嘅單間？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嗱，跟我上去望望先啦。好啦，一上到嚟我哋單位門口呢個地方嚇，咁呢個單位其實好簡單嘅，全新嘅呢個吉屋。樓層咧就唔同大家講翻啦，一陣間就俾大家望翻下，唔係嗰啲真係低樓層低到阿媽都唔認得啊！咁呢個單位咁講真句啦，都係俾大家望翻個戶型格局同埋佢。都睇翻佢嘅保養程度究竟係點嘅。54平方嘅東南坐向嘅單間單位嚇，入門嘅呢個戶型間隔咧就係佢嘅一字開嘅廚房開放式嘅。咁呢度咧都係眾所周知嚇，用唔到天然氣嘅嚇，只有用翻我哋嘅呢個電磁爐嘅。咁佢呢一個咧係一個高低嘅呢個盤嚟嘅嚇。咁佢呢一邊咧有個凹位嚇，按照正常發展商嗰邊嘅前期嘅結構嚟講咧，佢呢一邊係做翻我哋嘅洗衣機嘅位嘅。買翻個大眼機，後期塞翻去就 OK 啦。整體嚟講咧，其實都係算保養得好好嘅，同新交即係新交收嘅時候咧冇乜區別嘅嚇。廚房就咁大嚇，靚都係好靚下噶啦。呢啲木木嚟講咧掛個好靚嘅木，因為都係10年前嘅款嚇，就係佢保養得好新嚇，即係嗰啲保養嘅成色啊都係比較 OK 嘅。整體收納空間都係比較強嘅。嗱，咁呢邊櫃仔啊全部都係冇問題嚇，可以直接用翻嘅，唔好睇個時間長啊。質素都係 OK 嚇，實木嘅，可能就呢啲款式咧、顏色咧，就有啲人咧就唔係話好中意啦。嚟嗰度對面咧就我哋嘅廁所位嚇，咁我哋側住呢一邊咧就一個淋浴區嚟嘅，幾通透，空間感啊同埋我哋嘅光線感嚇。因為佢呢嚿玻璃咧，暫時佢未封好，後期嘅話咧要整翻個磨砂紙貼紙貼翻去嚇，因為隱私上面嘅話咧整好佢嚇，咁佢呢一邊咧就會暗少少嚇，但係咧咁講真都係算 OK 嘅，因為好多人咧係點做咧？出面嗰個玻璃嗰埲牆呢度咧，陣間出去講翻，佢做翻個定製櫃嘅。嗱，洗手盤喺呢個地方嚇，咁大家其實呢個地方就係我哋嘅馬桶位，見到㗎啦已經嚇，一個少少缺點，暗廁唔係明窗嚟嘅嚇，呢一個咧要同大家去講翻清楚。但係個銀碼咁低，你好難去要求到佢好多嘢。但係講真句，哇！真係呢個價碼。我覺得都係物有所值嘅。嗱，呢邊咧就後期整翻個我哋嘅熱水爐儲水式嘅或者即熱式嘅都冇問題嘅，插蘇上面都留好晒㗎啦。嗱，繼續睇翻嚇，咁佢裏面所有都係原發展商嘅交收標準啦嚇，佢整體嘅呢一個做工啊其實大家都係知道嘅。呢邊就唔去展開多講翻佢。嗱，
木地板呢個咧都係一樣嘅。咁個木地板咧，目前嘅呢個保養程度都係 OK 冇翹起冇開罅嘅。雖然話咧你過咗成10年嘅呢個時間整體嘅呢個成績嚟講咧，望佢都係唔錯嘅。嗱，咁我哋啱先講開嘅呢個地方，其實後期可以做翻個衣櫃冚住佢咁呢個就睇個人需求啦。咁正常咧呢一邊咧可以係梳化區，可以係休息區，其實佢有2個區位任大家去整翻，中間有條界線嘅，動靜分離咯，就按照自己嘅需求去整翻就 OK 啦。牆身各方面全部都唔使搞。呢個單位如果真係要添置翻我哋嘅家私家電嘅話咧，大約萬零蚊，我覺得係可以住到翻嚟噶啦。所以咧整體嚟講，我哋性價比都係超高嘅。嗱，其他嚟就唔多講翻佢，直接睇翻露台。嗱，好多人講話，喂，歐華你咁平，一定係老甩牙嗰啲景觀又唔好又好渣嘅，唔會。嗱，我哋依家嚟講係望翻園區嘅呢個景觀都係唔錯嘅。左手邊咧有啲泳池景咧，同埋我哋有啲山景其實都係算通透噶啦，唔似我哋嗰啲2樓、3樓嗰啲暗無天日嗰啲感覺咁我哋再望過去呢邊咧，講真句可能鏡頭前你望唔到，依家我現場企喺度咧，隱約望到啲海景係唔係海景單位呢個咧打個雙引號啦，好唔好？呢個咧當佢冇啦，其實都係可以去睇到嘅，所以佢呢套光線同埋我哋嘅樓層朝向都唔會差嘅，係對得起佢呢一個銀碼嘅，稱得上咧係平靚啫。嗱，我哋講翻露台先露台佢呢一邊咧係同我哋客廳嗰度咧係同等嘅呢個闊度開間咧接近4米都係算幾大幾好噶啦。咁我哋呢一邊咧佢有去水位，咁好多人講翻啦，咁呢邊係咪放翻洗衣機唔係。咁講真嘅，我哋露台呢邊咁細嚟講咧，唔好擺洗衣機啦，洗衣機就擺翻廚房嗰度去。咁我哋呢一邊咧後期可以做翻個洗衣台，擺翻2張凳坐喺度，都係唔錯嘅，因為我哋係望翻園區景，都係比較靜少少嘅都係比較舒服嘅。嗱，咁後面咧呢度有個凹位咁呢度咧就可以做翻我哋嘅呢個訂製櫃掟上去。整體嚟講，我哋收落空間咧就強啲其實露台嘅戶型嚟講係比較方方正正嘅，佢就唔算好大。但係講真嘅咧，都係算比較夠用翻嘅啦。所以講呢個單位睇有冇中意嘅啦一口價13.8萬，業主紅本在手，睇中咗就可以交易。目前我哋水藍天最平、最靚、最正嘅一套單位就係講呢套啦。咁如果講真句，佢裏面好殘好舊呢個歐文仔咧唔敢講嘢咁大聲咁依家目前我哋望過嘅成績係全新吉屋，未入住嘅添置翻我哋嘅家私家電就可以住到啦。咁我哋籠統計翻嚟嘅話咧，15萬可以整到靚靚地咁。前提就唔好話真係買嗰啲好大嘅呢個牌子普通嗰啲咧15萬幾，我覺得可以住翻嚟嘅啦一套東南坐向中低層嘅呢一個單位，望山景、望園區望少少嘅海景，睇有冇中意嘅啦。如果有中意嘅話咧，即時 call 我啦咁今期嚟講分享水藍天嘅呢一個超平超省嘅單間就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訂閱歐文仔買樓唔輸底，陸續分享更多筍盤靚嘢俾到大家。多謝大家收睇。前方道路迷雾茫茫，但我心中充滿希望。甩開那些沉重過往，腳步邁得更加